OK，roll 機啦。抗肥滿意茶酥。呢位女士，sorry 啊。我想問你有冇興趣試下咧？我就係你啦，我又唔係靚妹仔，試下咯，我咁肥我唔識㗎。咪當玩下咯。我話我唔識啊！康肥滿意茶酥，大家咧食嘢之前咧都會飲翻一杯日本 Susumi 月烤茶，飲咗之後咧便暢通咗啦，條腰真係 feel 到又軟又鬆咗㗎。日本製造嘅 Susumi 月烤茶當中嘅抗肥滿意茶酥可以抵制脂肪嘅吸收，想減脂仲使乜做咁多嘢啊？好啊，呢個好啊，呢個。